飲咗未啊？未，我都未出答案。你冷靜啲，你唔好覺得自己輸晒先。可能輸咧。我哋而家睇答案。唔係，我哋未你啊！要諗一個係葵涌，佢係葵興揸 fit 人嚟㗎。邊個啊？ 13嗰個契家佬係葵興揸 fit 人嚟㗎，但係我話俾你知，唔係葵興啊，葵涌係葵青啊。葵青，哇！再包埋青衣啊，我漏咗。問題分為6個類別，每個類別有4題，開始前有擲色決定邊個類別同罰酒杯數，如果兩邊都答啱就主持人飲。喂，咁噶？唔係㗎。我想玩埋嚟。好柒啊 MK 仔！由於我哋啱先玩咗一半之後咧，場外有觀眾覺得我出嘅題目太揀錢啦。係咩？搞錯啊！我唔覺喎。唔係嘛？你同嗰個人講。咁你嚟玩啦。所以我哋嘅問題有少少咁 嘅改動，對你哋嘅程度係冇影響嘅，大家咁叻。嚟啊！佢真係醉啦，驚咗。 5杯嘅題目，洪興13妹裏邊吹水達係中咗幾多六合彩咧？中咗咩叫幾多啊？幾多幾多錢啊？幾多錢啊？幾多錢？幾多呢個係同個對白有關嘅，兩邊都冇印象。諗緊。我諗係一個錢銀嚟㗎。如果兩邊都冇印象，我就將佢個單位改做錢啦。佢中咗幾多錢？會唔會係97乜乜或者係即係類似71乜乜咁嗰啲啊？你咁樣問，即係你真係完全唔識啦。啊！咁我就安心啦。打開。嗰次達叔同我講話300萬。達叔報夢俾你啊！達叔同你講而家7月，你唔好亂講嘅。九皮嘢啦。邊個300萬。 300皮啊！我哋睇答案。係老豆中咗六合彩啊！玩得堅㗎，獎啊60幾下，哎呀！喂，睇定樓啊，睇定樓啊！哎呀！咁咁我哋都近啲喎。我冇啊！呢個我冇，呢一幕我冇啊。啊！你得200幾萬啊！呢一幕我冇啊。你得200幾萬。唔緊要，我係咪可以飲啊？本身佢嗰個答案係60幾下60幾下所以係幾多60幾下可能係60幾乘5喎，即係300萬。咁你睇字幕啦。找晒數啦，好。2杯嘅問題，山雞同老婆喺浴室裏邊講咗邊幾句日文咧？哇！我點樣寫啊？喂，佢字幕出咩㗎？你可以寫拼音嚇？我讀到得唔得啊？同義詞你寫拼音出嚟同音字得唔得啊？同音字都得啊！我改咗題目之後覺得好舒適啊！3、2、1，夠鐘，喂呀！開啊！我嚟啦，開唔驚。嚟啊！放下圖3個字。気持ち早くやめて。やめて気持ち。係啊，平手啊！我哋睇答案啦。こんばんは。こんにちは。おはよう。頑張って。やめて係一股。原來講咗咁多，都淨係記得亞媽爹嗰啲嘢。飲杯啦，飲杯呢度。唉，我係啊，真心乜啊？我要咁樣㗎。やめて。我唔知你做得似唔似啊，但係你嗰個情緒令到好似啊。可唔可以講埋後面嗰個？可唔可以加翻分？有 OK。爭幾次親切感，加翻。下次加翻幾次親切感先。好重要。得唔得？好勁啊！你好加翻俾你，咪加咯。我都唔記得咗計分，都冇得計分呢樣嘢。從來都唔計分㗎，不嬲都冇計過分，玩咁多集都冇計過分㗎。我想問埋你個鐘攞嚟做咩好耐㗎啦？3杯啊！3杯嘅題目，荷蘭出過邊3位教搶啊！直情。呢個係古惑仔嘅題目嚟㗎。係。哦，咁中國應該係嘅教父3個。OK， 提示第3集。等一陣先，我哋呢度喺個腦海裏邊揾緊。保護，我呢邊都好勁啊！係啊，韞緊係。佢直驚喺個耳仔噴出嚟，遮住佢兩個耳仔啊！驚個答案，佢遮住先。唔係咁嘈啊你！唔好嘈，玩雜啦！我諗到啊！傾下偈先啦，飲杯啦。先咯，飲。Nice to meet you。我想睇下你笑咗啲咩嘢。唔補個方式。唔好再講人名，唔好喺度講啲人名啦！我唔記得啊！你寫咗邊個啊？我揸過啊，等陣先。
哇！等先。哇！而家呢個年代咧，有一個想寫落去，不過套戲嗰陣時佢未做。等我失奇啊你！你加油啊你呢邊係咩我玩法？哋最有信心係呢個嘛。哦。哇！佢個樣咁樣嘅，哦。真係啱啦，真係啱啦，我哋。你唔係寫仲有一生番個啊唔？記得咗喎。你仲有一個唔記得咗啊？即係你寫咗兩個，我寫咗兩個。我覺得我同你交換答案就係我哋寫咗啱㗎啦。兩個。咁不如最後10秒，10，誒唔好再5秒啦，1，好啊，打開，3、有印象2、3、2、1，打開，打咩啊開，打開。咩啊？咩啊？我話俾你知，佢哋嗰個係唔啱㗎。唔係啊，唔係啊，嗰個八子叔啊，冇八子叔。第二個就毛澤東毛啦。澤東。係啊，跟住然之後就第三個就你駱駝咯。駱駝梗係唔鬼係啦。係啊，第三個係駱駝，一定係駱係駝。駱駝去咗荷蘭咩？第三個去咗，跟住嗰啲叔父話第三個就你哋駱駝啦。佢就話不過而家翻咗香港，你哋班老鬼世界，佢成句係咁講㗎嘛。食啊！ 3杯咋，3杯咋。唔得，而家唔係幾杯嘅問題。嗱，既然唔係你，咁而家呢喂，個等陣先，唔係呢個問題。你聽我講先，叫佢信耶穌未必個個信，但係而家要講緊嗰三個百教父係邊個，真係要清楚一次。我哋有答案㗎。好，我哋睇答案。荷蘭啊，都出過3個中國教父啦。第一個就係火麒麟啦，大家都聽過啦。佢喺河仔俾人哋亂槍掃死嘅。第二個啊，毛澤東啦，嗰個就係鄧庸門口，嚟嘅啫，又俾人所以笠低嘅。老天爺都聽佢個道啦。咁而家啊，最威你老大啊，駱駝啦，係佢先有 power 同人鏈嘅啫。我老頂過咗香港，依期係你班老鬼世界啦嚇！火麒麟啊！ 3個字啊！咁係咪啱得多就唔使啊嘛？呢邊係多啲嘅，呢邊飲嘅。恒仔飲啦，唔關你事係啊，啊。係啊，你好努力㗎，等我嚟啊！我哋擲色。OK。好好玩啊！一杯嘅問題。哇，挑機喎！哦，美玲姓咩嘅？哇美玲鬼知啊！美玲姓乜嘢？但係咁都係一杯啊！呢個係啊，好難。呢一杯本身應該係我飲嘅，我而家見場外嘅朋友。 A 零福星嚟㗎。冇用。 7、6。歐陽啊！愛新覺佢羅，唔係一定係愛佢喺新覺馬來羅。西亞，佢喺馬來西亞，佢姓馬嘅，佢姓馬我信嘅，你。唔係，佢係姓馬，馬美玲好啱喎。馬咩年？唔係，應該係姓羅㗎，羅咩年啊？羅美玲，我唔理啦，我覺得姓馬獨孤啊，叫做好啱獨孤啊。喎，姓馬幾好喎。你又赤美玲陳。美玲馬美玲咧唱幾好嗰首咩？各位唯獨是今晚我不被取替嗰個。呢個係追擊8月15嘅，我哋睇下古惑仔嘅答案。冇咁樣望住人啦，佢姓鄧㗎，咩拎啊叫做。鄧係啊，馬拉嗰啲好多姓係鄧。係一嘅杯啫。 OK， 5杯嘅問題，屯門有幾多間醫院、中學、警署、五金鋪同埋人口係幾多？話呢個好深，但係就喺頭先嗰個。我知啊，我知啊，我知啊，我知啊。知唔知點解屯門叫屯門啊？因為清朝嘅時候已經屯紮咗好多士兵，我睇住珠江口，但係所以叫屯門啊。我係需要俾獎經理，但係好可惜，但係我真係唔記得幾多間醫院。我哋貼錯咗睇啊！第一個站係博愛醫院。要啲專業咩？係係啦。佢哋用係咪仲有一間常去諗緊。你先。咁好嘅。我唔該。幾多間？有聯絡啊，有聯絡啊。嗱，平時唔 contact 咯，而家先嚟交朋友。好，最後5秒。 5、4、 3、 3、 2、哦，係啊。 1。我好中意你俾個情緒價值係好足。好嚟開嚟，come on！屯門究竟有幾多間醫院40幾間？3間醫院，包括40幾間中學、5間警署同埋20幾間金鋪。你連邊度買架車都唔知，你點做揸飛人啊？一模一樣啊！明啦，明啦，明啦。呢邊呢邊。要咁樣屯講。門有3間醫院、4間差館、11間中學、60萬人口。五金鋪係冇嘅。五金鋪你知唔知有幾多間啦？佢冇講，佢話五金鋪你知唔知有幾多間啦？你連幾多間你都唔知嘅。係咯。去到啦。咁你知唔知屯門有幾多間醫院？係4間。幾多間中學？係34間。幾多間警署？3間。咁你知唔知屯門有幾多間五金鋪？你唔知你點買架撐？冇辦法啦，點做揸飛人啊！我哋今日係懟兩條女，懟兩條女。所以咧係出貓嘅。多謝場外嘅洪先生。飲杯啊！咁啊飲杯啊！所以我會飲。一齊飲，一齊飲，一齊飲。公道啊，5杯嘅題目啊。
黐線㗎！屯門五金鋪飲杯。好啦，下題啦。 OK，下題。下一題，兩杯嘅問題。佢升級咗問題之後真係好難啊！東升耀陽最中意啲咩感覺啊？呢一題簡直係一定要識，但係因為太好笑啦！東升耀陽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嘅角色嘅喜劇角色。喜劇佢就太幽默啦，懟冧條女，東升耀陽真係好好笑。我啦，做乜你叫我屯門出嚟蕩失路唔緊要，人生路上蕩失路頂你個肺！你真係少啲錢哇！都聽埋呢啲咁嘅歌，吔屎咯咁樣佢係咁樣噶嘛。佢落嚟嘅時候。笑啊！望咩啊？唔係啊即係我耀陽 fans 嚟嘅。啊，嚟開物件跌落嚟嘅感覺，高我空最中意啲嘢係高空跌嚟咁，係物件嘅。我係最中意啲物件喺高空跌落嚟嗰種感覺。我有寫感覺，但我感覺你本身嘅問題有嘛？但我有寫物件喎，啲物件喺高空跌落嚟嘅感覺。嘢同物件都係物件啫。因為呢度唔係中學啦，咁所以冇話。唔係啊，呢度唔係法庭。係啦，我隻眼就係證據。我覺得如果我覺得你啱嘅話，你覺得我哋都啱唔啱？我覺得啱。係啊，如果你而家係要 complete sentence，有新加坡嚟投票啊！好啊，冇，好，一齊覺得係我哋舉手，我哋5個投票咯。1、2、3，唔係等陣先，sorry，投票係啱嘅，不過我哋4個投票，如果我哋贏嘅舉手。好，好啊，好公平喎。都係咁，你冇辦法。陳耀你個撲街，我第一個斬你。我唔明兩杯嘅問題有啲咩好糾結？糾結係你飲定我飲，不過而家糾結完啦。不過其實咧，我覺得呢邊係啱啲嘅，因為物件係精髓嘅，唔緊要啊，你開心咪得咯。係啊，我哋中意係屈人嘅，反正冇人在火。我哋絕對係唔會話唔中意屈人嘅。哦，咁撲街啊，咁我威威啦。係啊。OK， 4杯嘅問題，陳浩南用啲咩招式打贏司徒浩南？哇！呢個送分啊，大佬。真係要努力啲啦，鐵甲鋼拳啊嘛，同埋高型火焰，係高熱火焰。哎，sorry，尋晚我嚟自公仔麵啊，用晒呢啲遊戲。 1、2、3。神龍擺未啊？封神台。睇答案。封神台。封神台。因為佢係烈風啊，當年。鳩啊！係。好鳩。我呢一 part 我飛得好勁，但係我而家發現有封神台之後，我覺得值得出係嚟。最精彩嘅呢個。竟然留咗咁好笑嘅嘢，係我嘅錯。聽講野史嗰度話，爭啲話最佳電影呢一段。邊度嚟嘅？野史咧。康城都係嗰啲香城拍嗰個。幫呢個啲唔好信。最後一題嘅一杯嘅題目。好嚟。封神台啊，大佬嗌出嚟。哦，佢第3集嗰個。我哋已經寫緊啦，你哋盡量諗下啦。我哋已經。好大腦，很快就會。哇！勁多係直情。衰大佬，佢彈落嚟。一秒寫咗10個字喺。以前嗰個輸入法應該可能打個定係6咧？你在唔在乎係？在乎天長地久。咩都在乎。咩都在乎。攬我啦，攬我啦。我而家個音杯都在乎。睇我哋答案先。你知我哋不嬲係一杯最緊要㗎。好嚟1、2、3，Go！咩啊？跟住衰大佬很快俾佢收我皮。有諗過呢一個，衰大佬很快俾佢拖。因為根據當年嘅輸入法，3個係為之一個 digit，所以佢2個 digit 係有6粒嘢嘅。我有諗過。哦。睇答案。真係冇嘅。係啊，真係。哦。得啦好，yes！勁啊！呢個真係你要睇翻 ETV 教中文。係啊叻啦！呢啲文采嘅嘢真係難我哋唔到。 Mango 好嘢，係 Mango 好嘢。唔使摘啦，我哋得翻6杯嘅問題啦。嗱，講邊4個人做過山雞都要好玩。哦。 6杯嘅題目，有幾多位演員喺古惑仔系列裏邊飾演多於1個嘅角色咧？我哋想盡量俾觀眾呈現到我哋嗰個即係真係好熱愛香港電影，尤其是係古惑仔嗰部分。雖然你望住佢，但係我知你而家望翻住我。但係你俾多少少時間去諗，因為1個角色。係啊，呢3個係啊，我相信冇理由唔係啊，阿姐姐係嘛？姐姐。邊個係姐姐？邊個係姐姐？好叻啊！你真係好叻啊！仲有邊個咧？即係如果有一日咧，嗱你都忍唔住寶係咁樣儀同埋嘉瑩擺埋一齊咧，我真係唔知道你。即係寶儀家型。寶儀嘉瑩數啊，係啊。快啲啦，夜啦。錯咪好戇居。4啊，不如。好 OK。好啊，打開啊，打開啊。4個。 4個啊？咦？你邊咧？1、2、3。佢講人名啊，
跟住落嚟呢個答案咧，唔係 official。非官方。我揾唔到 official，但係呢個係我腦海裏邊出現嘅答案嚟嘅，係我自己寫嘅。所以如果有唔啱嘅話咧，歡迎各位留言補充。杜巴奇係啦，舒淇喺同一個世界13倍啊！13倍有個杜巴奇啊！我完全唔記得咗。我輸喺個旗度啊！我哋唔驚㗎。輸輸喺個旗度啊！唔係啊，唔係國旗嘅問題，因為係嗰邊就係嗰邊輸多啲。係啊，你冇輸啊輸多啲啊！ Yes，恭喜。你今日抵玩啦！我好努力咁樣俾情緒價值。佢今日做咗阿邊個角色啊？佢都冇搖角色啊！飲緊㗎啦，其實唔係你爭幾多啊？我幫你，你爭幾多？我爭3杯，得啦，唔使。訂一杯，牧師唔好，唔緊要，多謝牧師，唔好咁多謝講。重爆。放下屠刀，立地信耶穌。即係死都要爭取機會飲酒㗎。佢好似今集飲得最開心。係啊。最後兩題，6杯嘅題目，Mayling 話 Marble 係點呢解？一個係因為文進親口解答喎。要放低筆啦，同學。我放低。 Hands down。 OK。 Hands down。 Man are only remember love，唔知咩 romance only 㗎？應該係 Man always remember love because of。啊！你啱，抵我哋睇舒淇嘅演繹。抵輸。我睇到呢個招牌啊！邊個？呢個 MARLBORO Marble， 即係 Man always remember love because of romance only。抵飲，我記得，不過我唔記得晒。係啊，可能呢個係佢真實嘅咧，即係佢真心嘅呢個係，即係 remember love， 但係淨係飲啦。飲得㗎啦，其實6杯咋。好，最後一題，淑芬同山雞講佢喺邊度 make good love， 同埋山雞同淑芬講佢又喺邊度 make good love。嚇，佢唔係喺耳仔講嗰啲嚟嘅咩？唔係，佢喺個教堂講嘅。唔得，哎呀，呢度可以啊！好肚餓啊！你哋傾住偈先啦，你哋嘉怡應該記得係咪啊？你搞得掂啊嘛？我可以啊。我讀聊先。可以㗎。轉頭翻嚟揭曉答案。好啦，回應到嘅問題，參與度回應到朋友，參與度好高啊！唔好 cut 喎，我哋交低個場俾呢兩個人喺度寫緊喎。 3、2、1。直情成個古惑仔1至6個劇本喺晒度。佢係曾經喺溫布頓嘅球場、大笨鐘個頂同埋尼斯湖搏過嘢，然之後山雞同佢講：我試喺 disco 嘅廁所啦，彌敦道嘅十字路口拉晒窗簾，好好 feel 㗎。跟住試過喺台灣，因為佢諗起優淑姐台灣，跟住就冇講到。因為佢嗰陣時個腦仔，你都好記。我睇下呢邊仲有一個，我哋睇下呢邊仲有一個。喺彌敦道係車入邊啦，係大笨鐘個頂啦。大笨鐘個頂啦，佢仲要講我大笨鐘個頂咁樣。我諗你彌敦道嗰啲車入邊嗰啲卡拉 OK 個廁所就係 disco 嘅廁所。同埋溫泉咯，最有印象都係溫泉。冇啦。但係一定漏咗。但係台灣佢冇講溫泉㗎，因為唔可以漏。佢嗰個係台灣嘅。係啊，佢諗起咗優淑精就停咗啦。所以係台佢冇講灣溫泉㗎。唔係，佢最尾有講到出嚟，我肯定有講。冇講完。唔緊要。唔係，我哋話等先，聽我講。牛仔。我熟。唔係，我哋話佢腦海中，佢哋佢冇，落嚟，兄弟，come on，信我，唔係，佢有講到。好嚟睇答案 ，come on。話時話你冇試過去啲咩特別嘅地方入邊？咩 ？Make love 啊！喺尼斯湖啦，溫布頓球場啦。網球場喺邊啊？嚇，同埋大笨鐘個頂。呢個係淑芬嘅。你？我啲細料啦，我喺 disco 嘅廁所做過，有喺維多利亞公園後山都做過，都係碎料。我有一次咧喺呢個彌敦道嘅路中心入邊，我夜晚3點鐘喺個 van 入邊拉晒亂，好好 feel 啊！仲有一次咧，我喺台灣嘅溫泉入邊咧，都做過啦。
有7個地點嘅，係溫布頓嘅球場有嘅，大本鐘個頂有嘅，尼斯湖有嘅 ，disco 嘅廁所有嘅，彌敦道十字路口就唔啱嘅。連維多利亞拉窗簾啊！喂，彌敦道係唔係十字路口嚟嘅？咁台灣括湖溫泉唔係啊，太多人與車啊嘛，咁一定係喺十字路口㗎嘛。彌敦道多人與車關你鬼事啊！呢度有4個。OK， 有一我飲緊嘅其實已經，我一路已經喺度飲緊嘅。係成日都唔記得 disco 呢個字。但係嘉瑩真係好叻，不如兩邊一齊飲啦。我哋都嚇，咁又唔得，我乖你啊！咁明顯咩？佢係好叻嘅，咁但係都要一齊飲。一齊飲啦！係啊，啲咁多啦，屌，有乜所謂？你一杯啊？呢個係幾杯啊？6杯嘅問題。咁全部人但係我頭先睇你哋一路爭持緊，我已經飲咗4、5杯㗎啦，所以我哋係為咗開心而飲嘅，為咗正義而戰。飲杯。我叻仔男大力咗，我哋紅兄大力咗。OK。比咩年哈密手我淨係記得比咩年哈密手仔啊！好啲啦佢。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次玩乜嘢啊？下次玩，下次再算啦，我瞓醒先啦，拜拜。下次玩嗰啲係即係要睇翻。下次冇你啊！下次冇你啊！睇翻本身個劇本到底點寫，我已經問咗劉偉強先生攞翻好多佢以前拍嘅戲嗰啲。下次我哋玩頭文字 D。大家個個信耶穌未必肯，到底叫個個跟我去劈友，睇佢哋去唔去？到底劉偉強做頭文字 D 嗰個訪問第一句係講咩咧？剪出嚟，佢係話：哎呀，原來已經10幾年前拍㗎啦，我仲以為琴日拍嘅添。咁樣，我以為劉偉強講話，我都唔知邊個周杰倫。唔係喎，佢好似係咁樣，跟住佢就話咧，周杰倫仲咧點解我嚟導演？阿瑩或者 Yumi，你哋中意點剪就點剪啦，我冇乜所謂嘅呢個。我記得劉偉強係咁講嘅，佢翹腳着住條短褲，頭文字 D 個訪問，多謝你。係飲勝係咁嘅。係劉偉強導演，我聽晒你講嘢㗎，我記得你話頭文。